佢有樣啊，佢有身材，佢着成咁樣啊！你下次我出街，你見唔見到佢啲 friend 啊？你答我啊！點解唔答我啊？我諗住要俾唔上佢啊！嚇！你而家為咗佢而飛我，你唔知我點解會改咯？我改晒啦！你唔知我食煙我咪唔食咯？你唔知我着裙我咪唔着咯？你唔知我同啲男仔聯絡啊嘛？我咪 delete 晒佢哋啲電話咯！我一個男仔 friend 都冇啊！你開心啦，你滿意啦？你而家為咗佢，你同我分手啊？你有病冇病啊？喂，小姐，而家有病嗰好似係你喎！你無啦啦咁嚟鬧人做乜嘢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唔關我事，佢係我男朋友，唔係你男朋友。佢係我男朋友啊！你係 X 嚟㗎咋？你做乜嘢？而家玩啊？而家邊個付出得多 ，Eric 就會要邊個啊？我梗係為 Eric 付出得多啦！佢病嘅時候，你去咗邊度啊？係我喺佢身邊陪住佢㗎咋！我話俾你聽，係我做緊嘢，係你乘機介入咋！佢係我男朋友啊！佢係我男朋友啊！你係 X 嚟㗎咋？你知唔知咩叫 timing 啊？timing 啊！係我陪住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死八婆！我話俾你聽啊！你唔知自己咩樣咩？你翻去照下自己嘅樣，照下塊鏡啊！喂，你而家做咗定識中文啊？你而家做咗定識中文啊？我話係 timing 啊！你呢啲唔啱 timing 嘅人就同我死翻屋企啦！死翻屋企啦！你啊！你翻屋企先啦，冇啊！你而家叫我翻屋企，你為咗佢，你叫我翻屋企，好啊！我放長雙眼啊！睇你好得幾耐啊！死八婆！喂！